我就同老婆講，有一日就要喺嗰個台度表演，有一日係咪30歲之後咧唔會再去揾新歌嘅？ AI 呢半年係見到好多 fake bands，我覺得好似係被呃嘅係咁樣。啊，即係我過去咁多年寫歌啊，係咪白費晒定點咧？就有少 disheartening，即係冇可能，你冇可能係音樂係講緊係啊表達。rock 就係 rock，咁咩叫 melodic rock？rock 唔係本身 melodic 嘅咩咁樣？Yo 好 Brandon，what's up？ 係咯，首先就都好高興你邀請我嚟做你第一個嘅 podcast，咁係啊，我自己就都係第一次做，所以呢個成個經驗都對我嚟講係一個第一次嘅，係啊，係啊，我都第一次，所以大家即係可能即係第一次我比較緊張啦，但係啊係即係都係係放鬆。係 OK 嘅 OK，嗯，好啊。喂，咁啱啱就發現其實我哋係同鄉嚟嘅。係啊，呢個真係好，即係我係突然之間見到，咦呢個呢嗰啲磁石係佢呢個特別係咁得意嘅，跟住見到有新會嘅喎，咦新會即係我阿爺嘅都係佢係嗰度嚟嘅喎，咁所以就都幾有個 coincidence 喺度咯，變咗就係啊。其實因為我哋一般嗰個，我哋依家已經冇乜特別 connection 啦，即係新會嗰邊，係純粹係即係譬如我同阿爸傾咧，佢話新會咁啊，我就即係譬如叫我同老婆一齊去嗰邊玩，跟住玩去嗰度就其實我就問咗阿爸，其實嗰邊有咩玩，跟住佢話其實冇咩。老實講，我自己都未去過，所以就我對新會嘅認識都唔係好多嘅。我老豆都冇乜點同我講佢識嗰啲嘢，即係佢了解嗰啲，咁就所以我對本身就都冇乜適應，都冇乜認識嘅，即係佢成個佢當然佢係香港大，佢香港出世，香港大，但係就我諗佢都應該喺嗰度即係過咗一段時間嘅，係啊，但係就我對嗰邊嘅即係呢一方面嘅認識就唔係好多咯。即係我原先都冇嘅，咁而家去到就發現其實你話新會咧有一樣嘢就係陳皮啦，頭先你見到係啊，咁嗰就唯一其實新會出名嘅就係陳皮啦。咁我哋煮嘢或者我都第一次聽，即係陳皮都即係個個都聽過嘅，但係就我係第一次聽係新會出名咯。係啊，跟住就係話頭先都講過啦，即係附近嗰啲，即係我覺得有另一比較有趣就係嗰啲叫做碉樓啦。係。咁頭先講就係佢係一啲人嘅屋嚟嘅，原先係，咁佢好高嘅，咁可能起碼10層高咁樣啦。咁望落去好似嗰啲即係歐洲嗰啲咩嗰啲 defense tower 咁嘅樣嘅。跟住佢上邊嗰啲 architecture 咧係一啲歐洲式或者中東式嘅嗰啲 style，好特別，幾得意喎都。跟住你可以入去睇下，同埋嗰啲好耐嗰啲，可能起碼係講緊100年前嘅建築嚟，同埋嗰啲唔係特別，唔係政府起嗰啲，係嗰啲人自己翻嚟嘅時候，自己用自己嘅錢去起。係幾 interesting。係喎，咁同埋你啱啱都有講過，你係揸車上去過去嗰邊嘅喎。係啊，自己即係喺深圳即係租車，跟住就揸過去咯。其實唔係好耐嘅，你廣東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嘛。係啊，揸幾耐車啊？我諗去嗰度好似係要經珠海，去珠海可能都係最多幾個鐘。你講2-3個鐘，佢好似係經，好似有條橋嘅，記得係。跟住去到嗰度就遠少少，你咪就已經係嗰啲咩廣州或者係開平啊。我記得我呢個係19年前，即係我對成個區其實都認識唔係太大，但係我記得就係有一次我嗰陣時就有隊 band 出 show 就去咗嗰邊啦。咁嗰次就都係經深圳，嗰次坐都係嗰個 organizer 佢安排嘅，咁就都係經深圳，跟住就又係過條橋，我記得好清楚，因為嗰條橋咧就虎門大橋，就叫虎門大橋。跟住咧，我其中一個 friend 佢成日上大陸，佢就話係啊，虎門大橋呢度成日塞車㗎，咁樣係塞咗好耐。
跟住就入佛山咯。係啊，OK，係啊，係啊，係啊，佛山係啊，佛山specifically 係高明嗰個區係咪好似係叫高明區，好偏僻嘅，但係就我就係記得嗰個 area 咯，係啊，係啊，都幾有趣嘅，即係突然之間你過咗關係完全唔同世界咁樣嘅，個 feel 係唔同晒。係個 feel 係由你一過關，即係你未去到咁遠啦。你喺香港過關去深圳已經係啊，係啊，喺個即係你喺你過關之前已經係有少少你 feel 到個係唔同嘅，係成個 vibe 係唔同嘅，好得意。我之前就係即係唔知幾年前係類似第一次翻大陸咁樣，跟住就其實第一樣嘢發覺就係嗰啲路咧好靜嘅，即係你嗰啲車咧，因為全部電動車，你唔好似香港咁樣好 Q 嘈嘅。係啊，係啊，係啊，我即係我諗依家仲更加多啦，嗰陣時就我諗仲未咁多嘅，但係依家尤其是呢幾年咧，就應該多咗好多。咁你嗰陣時嗰個經驗，即係去佛山玩係一個咩經驗？嗰陣時係有間公司佢搞嗰啲annual party，即係俾嗰啲員工嗰啲 party 啦。咁嗰陣時就我哋 band 有個人係識嗰邊有個 connection 喺度嘅，咁佢就邀請咗我哋就上去玩咯。咁嗰次其實個經驗都幾好嘅，因為嗰次佢乜都包埋晒，包埋嗰啲飲食啊、住啊、全部包晒酒店啊嗰啲，所以都第一次咯，我真係人生第一次有咁嘅經驗。同埋你知呢啲咁嘅corporate event 咧，佢通常佢嘅即係 compensation 都幾高㗎嘛，係啊，所以嗰次就都幾有趣。同埋我第一次我又唔係完全唔返大陸，但係我比較少我自己，即係除咗工作方面啦，工作方面以外咧，我係少返大陸嘅。咁嗰次都有少少算係大開眼界咁樣，因為我嗰次返上去之前都我諗19年啦，嗰陣時嗰一次，我對上一次返大陸可能係08年咯，即係你講11年嘅分別嘅差別，係啊，所以都幾有趣嘅，我覺得嗰次經驗都幾好嘅。咁嗰陣時玩，即係有冇啲咩，即係如果喺夾 band 方面，因為嗰陣時你係上去有 show，即係係啊，有冇咩特別嘅即係分別咧？即係同香港，如果香港同類型嘅 event 咁樣，嗱，同類型嘅 event 我就可能冇得做一個直接嘅對比啦，但係就我記得我個印象咧，就係佢嗰邊嗰啲觀眾其實係好熱烈接受唔同嘅 style 咯，即係我可能覺得我自己覺得啦，即係比香港嘅觀眾可能會嗰邊會多啲人會接受唔同嘅 style 咯。咁當然嗰邊人就即係個人口多好多，你一定就會揾到某程度上會揾到個觀眾啦，即係揾到個 audience。但係嗰次我覺得係幾 welcoming 咯，嗰個成個 vibe 係啊。係啊，其實我有時我哋返大陸都會去即係可能去睇啲唔同嘅演唱會咁樣啦。咁有時譬如我哋唔知嗰陣時要去雲南就唔知參加啲咩 hip hop 啊，跟住我哋去到唔知重慶有咩又去聽嗰啲咩 folk metal 啊，即係好多 random 嘅，即係你想象唔到。即係香港可能嗰個 range 會少啲咯。嗰邊就你基本上乜都有，你想要乜都有。係啊，我記得我其實我去到嗰度，我翻到嚟香港嗰時咯，真係我諗緊成程車，我諗緊，咦，其實個 market 真係好大，真係好大，即係好多嘅 possibility。我諗到係啊，喺大陸，所以呢個就係好大分別啦。係好咁啊 ，anyway 啦，係啊，即係咁啊，今日想即係點解想同佢傾偈就因為你自己都有即係教開 band 啦。係啊。咁但係我會想從可能你嗰個音樂嗰個 journey 開始啦。係啊，即係譬如你
其實或者咁講啦，你今時今日其實你聽緊啲咩嘢咧？其實我好睇心情嘅，依家即係今時今日好睇心情。咁當然我自己一向都係中意啲可能偏重少少嘅 style 啦，rock 啊 metal 啊，但係睇心情咧，我連即係我好多時都會聽嗰啲呢幾年咧，我開始聽有個 genre 就叫 synth wave 嘅。咁呢個我都要，我之前都要上網查一查，佢中文係叫合成器浪潮啊。嚇，咁佢係一種電子嘅音樂嚟嘅，係用嗰啲 synthesizer 合成器嚟製造。咁佢成個 vibe 係，我唔會話咁，當然係唔係 rock 唔係 metal，係完全係兩回事。但係我會話佢個 vibe 就同我依家自己玩嗰啲咧，就其實都唔係差得太遠嘅。即係 in terms of 你聽起嚟個 feeling，佢俾你嘅感覺係其實好相近嘅。咁我就聽嗰啲啦。或者有時除咗 band 都會聽嗰啲，我其實自己好中意聽啲遊戲機嘅 soundtrack 嘅，我都會聽嘅。係啊。我知啊，因為我哋有一次嚟聽你個演唱會咧，你個 opener 就係好似玩唔知玩 Mortal Kombat 係啊，有時我會玩入某個遊戲機咧，跟住我會玩下，咦點解個 soundtrack 咁靚？跟住之後自己會上去 Spotify 或者 YouTube 自己揾翻自己聽翻嚟，會係咁咯。有好多時咧，我嘅inspiration 咧都會由呢啲咁嘅source 係出嚟嘅，唔一定係話聽翻啲某嘅 rock band 啊 metal band，令我諗起有個 inspiration 嚟寫啲乜嘢歌。有時係電影嘅 soundtrack 或者遊戲機嘅 soundtrack 都會有嘅。有時其實好 random 嘅，有時同埋有時發覺咧，其實你 metal 或者 rock 嗰個 vibe 咧，唔係淨係喺 metal rock 嗰度有咯。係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個Prodigy 咁樣啦。係，即係如果我唔知你識唔識 Prodigy 啦，即係佢係啲即係你都係類似啲。其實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嗰個佢個 genre，但係佢有啲 metal 嘅element 喺度咯，係咪？即係你想講？我覺得除咗佢亦都有 metal 嘅 element，但係佢亦都有 metal 嗰個 vibe 咯。即係如果佢有啲歌咧係有真係有 remix 咗啲 metal 嘢，有啲歌咧係純粹係佢個 vibe，其實聽落去咧都係好 metal 咯。係我唔知點樣去解釋咯，但係係啊，其實古典音樂都差唔多嘅，即係有好多古典音樂咧，你聽出嚟咧，你直情可以想像到嗰陣時啲觀眾係基本上會同依家觀眾聽啲 metal 嘅反應係會差唔多咯。你會好容易想像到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Gustav Holst 嘅Planets， 佢嗰個成個 symphony 有個 movement 係叫 Mars， 即係火星 Mars 嗰個 movement 係好 metal 嘅，好 metal， 你係其實好爽嘅，你聽出嚟係好搞笑。但係呢個係直情係又冇電吉他，又冇傳統即係冇我哋諗起嗰啲 drum set， 冇呢樣嘢嘅。但係佢嗰啲rhythm 啊，佢嗰啲旋律啊，佢係好令你諗翻依家嗰啲 metal 嗰啲 style 咯。同埋依家好多 metal 都係由古典音樂出嘅一個 evolution 咯。其實係啊，有個 link 喺度嘅。你一陣間要 send 俾我。係我 send 俾你。係真係好。你聽你用用耳機聽啦，跟住要校到好又唔係太大聲，但係要大聲咯，因為你大聲就 feel 到佢嗰啲 bass 啊嘛。係啊，係好正嘅。你 send 俾我到時試。係啊。好，咁其實都好奇啦。其實你點解會開始去夾 band？咁我就即係講翻少少我嗰陣時，因為我其實我15歲開始夾，即係我15、14歲，好細個。基本上我基本上一開始學吉他就已經開始夾。
但係嗰陣時就我記得就聽嗰啲音樂咧，就當然同我依家有少少唔同啦。嗰陣時我就聽開好多啲Green Day 啊。我其實 Green Day 係我第一隊係真係好，算係又唔係迷，但係好中意嘅 band 咯。係啊，咁我記得佢係特別有一首叫 Boulevard Broken Dreams，咁嗰首個個都識噶啦。我記得嗰首歌咧，我其實好細個聽過，即係我講緊係10歲以下，即係仲細過10歲嗰陣時已經聽過。但係我係第一次，我係 Form 1嗰陣時就正式知道，咦，原來就係呢隊 band，原來首歌就叫呢個名咁樣。咁我就記得就開始又發現咗 YouTube 啊，咁 YouTube 又有佢哋個 MV 喺度嗰首歌。咁嗰首歌咧就中間有段instrumental 嘅，咁我記得就見到嗰個主音啦，主音同埋吉他手Billy Joe 就佢好型咁樣，咁樣，佢嗰支吉他好似黃色嘅我記得，但係我記得嗰一刻就哇，好真係好型，佢其實成個 look 係好型，我就係嗰一刻就想學吉他。咁學吉他，我其實最主要個原因係想玩音樂嘅啫。咁你想玩音樂，你聽開呢啲咁嘅音樂，咁你自然即係夾 band 係一定係好自然嘅，係啊。咁我就變咗係咁咯。我夾 band 嗰陣時其實都學咗冇幾耐啫嘛，但係所以其實唔好勁噶，但係都係為咗玩嘅，其實即係 just for fun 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開始咯。正啊，係啊 Green 同埋 Green Day 即係大家嗰個童年咯，即係個我諗嗰陣時，但係好多人都係聽開。你問我哋年齡，即係接近我哋年齡嗰啲人咧，好多人都係聽開呢啲 band，即係同一隊 band 即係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隊嘅咋。嗰陣時，即係尤其是 as 一個 gateway 咯，即係係啊 Green 係 Day 啊真係其實可能如果你問我都係類似一個 gateway to 係啊嗰個你當 rock 啊，係啊，或者即係一適應咗 rock 之後就開始係啊有 metal 啊咁樣，所以係啊 Green Day 係一個好係啊緊要嘅一隊 band 嚟。係啊，因為通常啲人都係由冇咁重嘅音樂，跟住慢慢聽重啲嘅嘛。咁 Green Day 就我諗俾好多人就係作為呢個好似你所講嘅 gateway 咯。係啊，咁我自己就係即係都係 Green Day 啊，跟住就開始聽 Linkin Park 啊，跟住就Linkin Park 就重少少咯，重過 Green Day 重少少。跟住由 Linkin Park 就變咗去 Metallica，又再重少少喎，即係咁樣嘅進展咯。係啊，其實好有趣啊，因為我都係有時即係我係由即係你由 pop 開始啦，跟住可能聽到 Green Day 或者聽到嗰啲即係 Linkin Park 嗰啲啦。係啊，跟住咧會去到再 hard 啲嘅，但係跟住有一個階段咧，亦都會落翻嚟就係再 soft 啲。係啊，跟住再 hard 啲。係啊，好有趣。係啊，我變咗就依家就變咗好似又上又落咁咯，即係有時又聽重啲，有時又聽輕少少，有時又重啲，有時輕少少咁咯。而你嗰個上落係可能係一日內啊，定係講緊即係幾個月內啊，定係？可能我自己就幾個月內咯，即係我會入嗰啲我自己就叫 phases 啦，即係有幾個月我就好迷呢個 style，就聽翻好多呢啲咁嘅 band，跟住咧就突然之間就諗起，咦，有呢隊 band 喎，即係呢隊唔同嘅 style，咁我又再聽翻嗰隊，咁就入咗個 rabbit hole 咁樣，又再聽多幾個月咁咯，就係變咗咁咯，幾個月啦，我諗即係對我自己啊。OK，我就可能即係我亦都會有幾個禮拜或者幾個月，有啲就可能一年，即係真係好耐冇聽。係，即係譬如我有啲 band，即係譬如咩 Rage Against the Machine 嗰啲啦，即係我係好可能真係幾年先再聽，但一聽嘅話就又係跌咗落個 rabbit hole 度，就有時出唔翻嚟。係啊，同埋好多時咧，即係你聽翻某一隊 band 咧，係我唔知你係咪咁啦，即係我就例如我16歲就聽開呢隊 band 好多嘅，咁每次依家就算我依家30幾歲啦，即係我聽翻呢一隊 band 咧，就即刻帶翻我去
我16歲嗰陣時咯，係啊，有啲咁嘅有咁嘅事發生咯，係啊。其實我都會嘅，即係尤其是係聽翻啲即係以前嗰啲咯，即係你基本上你會套入翻去嗰段時間係啊嘅感情啊，或者係啊嗰段時間嘅 vibes 咁樣。係啊，好有趣。咁係咯，因為我尋日都同即係同我老婆去傾啦，咁佢即係佢比較中意嗰啲即係 pop 歌啦。咁佢亦都有同我講話，其實佢去聽嘅話咧，其實都係聽翻以前嗰種，即係類似叫情懷咯。我諗係即係你會而嗰種感覺咧係 replace 唔到嘅，即係你今時今日你可能發現咗啲新 band 啦，其實你冇呢樣嘢咯，但係可能你10年後你會有啦，我唔知。我唔知，但係我嗱呢個就好有趣，因為咧我唔記得我邊度睇翻嚟，但係我唔知邊度睇啦，但係佢哋話咧就每個人個音樂嘅 taste 咧係其實去到某一個年齡咧就 fix 咗嘅，唔會再變噶啦。即係你喺呢個年齡，你中意聽啲乜咧？咁你基本上永世個 style 都唔會變得太多嘅。呢個就我覺得幾有趣咯，所以就你會好多時都聽啲年齡老啲嘅或者係上一代嘅，佢都會講話，包括我哋有時我哋都會咁啦，即係依家啲音樂即係點解咁㗎，都唔好聽嘅咁樣，即係I'm sure 你都經歷過啲咁嘅情況，係咯，即係你 keep up 唔到，或者係唔理解，定係直情係真係覺得，或者係真係每一代嘅音樂係越嚟越差，我唔知啦。但係會有咁嘅 trend 咯，但係我睇過 study 就係話每個人嘅音樂嘅 taste 就佢好似話係10零廿歲到嘅，即係嗰個 range 去到嗰個 range 之後咧，你個 taste 唔會變得太多嘅。我之前聽過一個類似都係好似嗰啲 study 嘅，佢就話咩係咪30歲之後咧唔會再去揾新歌或者唔會再聽新歌？係啊，我唔敢相信咯，但係呢個所以我唔知啊，即係起碼我喺我自己個 case 就都幾 accurate，即係我會肯聽新嘢，但係就可能個 reception 未必咁比我細個嗰陣時咁大咯，係啊，或者係我唔會偏離我自己，即係我 establish 咗個 taste，我唔會偏離得太遠咯，係啊，好，咁我哋傾咗好多唔同嘅，即係類似 genre 嗰啲嘢啦。係啊。咁其實我有一樣嘢，我一路都係即係包括係喺自己嗰個角度喺度諗緊，就係話，其實嗰個我當佢 pop 啦，咁你有 pop，咁亦都有啲我哋叫做即係 alternative 嘅嘢啦，即係 metal rock。咁好多喺metal 界嘅人或者 rock 界人咧，應該主要 metal 多嘅，rock 界嗰啲唔會咁個類似咁個 criticize 啦，但係佢哋會覺得。即係 pop 係一個即係好似一樣唔好嘅嘢咁樣。咁我唔知你點睇呢？咁我其實我覺得咧就pop 即係流行歌，佢呢個咁嘅 style，佢成個佢係同我哋識嘅 rock 啊 metal 嗰啲咁嘅 style 係完全唔同世界嚟嘅，包括啲歌係點寫啊，點寫出嚟啊，邊個去個 production 啊，或者就甚至乎係佢嘅target audience 係都係完全唔同嘅。咁就我覺得好多嗰啲即係好多嗰啲 criticism 咧，就係我自己係覺得係聽開淨係聽開 metal 就會有少少睇唔起，覺得係我覺得係佢哋會有少少睇唔起 pop 嗰個 style 咯。個 style 真係指佢production 啊，或者佢嘅 target audience 啊，任何呢啲我啱啱講過嗰啲嘢。因為 pop 佢本身係即係喺佢名度 pop 即係流行曲，佢成個我即係以我嘅 understanding，佢成個佢個 theme 係 accessibility，即係佢好易俾人聽，好易聽上耳，好易記得，或者係啲歌係偏短啲，
易啲上播喺radio 啊，易啲上電視啊。Whereas rock 或者再 to a further extent metal 啦，佢嘅 emphasis 就唔係喺呢啲方面咯。咁我就覺得其實好多呢啲即係上網你見到嗰啲 criticism 咧，係好多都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多有少少 elitism， 即係唔好睇得起呢個 style pop 嘅 style， 就係因為佢哋覺得太簡單啊，或者係佢淨係 target 啲可能年齡細啲啊，或者係佢淨係靠嗰啲好易記嗰啲 hooks 啊，即係你一聽就即刻會記得嗰啲，冇乜層次咯。我覺得好多嘅 criticism 就係話 pop 係冇層次咯。咁又唔係完全錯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佢本身 pop 係佢係 meant to be shallow，meant to be more easy to digest 噶嘛。但係就即係我自己點睇就係，我其實好嘅音樂就係好嘅音樂，即係如果你一首歌你 achieve 到你想 achieve 嘅嘢，就係 in pop's case，即係你係想易啲記，易啲俾人聽上，易啲播，就係喺radio 度播，而你首歌係成功咁樣達到咁嘅目的，咁就我覺得係咁係好事嚟㗎。呢個係完全我覺得係冇錯嘅。再另一個 point 就係我覺得其實 inspiration 係邊度都可以攞㗎嘛。我啱啱都講過，有時我寫歌嗰啲 inspiration 係由遊戲機嘅 soundtrack，唔一定係 rock band 或者 metal band。咁即係我覺得點解要淨係 limit，淨係聽例如呢一個 style 或者呢個 style， 其他嗰啲就唔聽㗎，因為我睇唔起或者我唔中意，即係我覺得佢哋係好 shallow 冇層次，所以我唔聽啦咁樣。咁我自己我又唔會特別去揾 pop 嚟聽，但係如果聽我可能我真係會open minded 咁樣聽咯，我自己係啊，我會睇下我有冇嘢可以攞咧，我有冇嘢可以攞啲 inspiration 咧，我會咁諗咯，係啊，係啦，其實即係有啲人就覺得係啦，即係好似你咁講啦，即係覺得 pop 係可能冇乜 style 嘅咩，但其實佢係即係如果我而家咁諗啊，即係我間唔中咧都會有，即係我頭先講唔同 face 啊，咁我亦都會有譬如廣東歌嘅 face 啊，係咁其實如果你純粹從一個即係音樂嘅角度去聽廣東歌嘅話咧，其實佢有佢嘅 style 嘅，係啊，佢 exactly 其實佢同其他 pop 完全唔一樣嘅，所以其實佢有佢好獨特嘅 style。係啊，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其實 style 方面咧就可能 pop 會比較廣闊啲咯，即係佢乜都有，佢可以無端端有個 rap 跳入嚟。係啊，佢係咯，好似你講，可以佢一個 style 可以包含咗好多唔同嘅 sub genre 嘅，所以其實你唔可以，我就自己覺得你唔可以係用一個形容詞冇層次嚟假設咧，即係你唔可以用一個形容詞嚟形容成個 style 咯，因為好似 rock 好似 metal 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即係一個 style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細啲嘅 style， 咁佢每一個 sub genre 都會有唔同嘅 element 喺度，咁你唔可以，即係我覺得唔係好 fair 咯。如果你淨係 criticize 成個pop as a genre， 話佢淨係靠呢樣就係淨係做呢樣唔好定係點啊？即係我就覺得其實乜嘢 style 都有 potential 可以俾 inspiration 嘅，係啊。跟住咧，其實另一樣嘢我最近喺度諗緊咧，就係其實我因為我嗰陣時有同你傾偈，就去了解其實你哋有冇啲咩merch 啊或者咩啦，咁你哋又話其實你哋基本上咧就係 digital 嘅，係。咁我最近咧其實都係諗緊一樣嘢，就係
即係我而家個人聽咧都係用 Spotify 多嘅。係。咁啊，最近當然我哋個 friend 亦都送咗個咩 vinyl 機啊。哦，咦，咁幾好喎！呢個個 trap 嚟嘅，其實因為我而家最近喺度買緊呢班，一堆 trap 嚟嘅。我都諗過，但係我冇買嘅原因就係好似 exactly 就係依家，但係呢個其實我都想嘅，即係個 feel 唔同咯，個 vibe 唔同咯，真係你始終係就算依家我都係聽開都係 Spotify，但係如果有隊 band 我係特別中意，我都係照會買翻啲 CD，即係因為我其實有個 physical media 有本簿喺度俾你揭下啊，睇下嗰啲歌詞啊，或者睇下嗰啲 credits 啊。都幾有趣噶嘛，即係我哋係細個就係咁做噶嘛，細個就冇 Spotify 都係聽 CD 翻嚟噶嘛，咁有少少懷舊嘅感覺咯，我覺得係啊，係啊，其實即係 vinyl 呢樣嘢，即係黑膠啦，咁即係其實佢 in the end 都係 feel 啫，即係佢冇一個好客觀嘅，即係可能你有啲人話咩 quality 好啲咁其實 in the end 就係嗰個 feel 咯，係啊，咁最終即係 in the end 其實你聽歌都係講 feel 嘅啫嘛，係啊，係講 feel 嘅，係啊。咁其實所以我原先想問嘅其實就係話嗱而家 Spotify 啦，或者我哋由以前我當由我哋年代由基本上由 CD 開始啦，係啊，CD player 係啊，跟住咧就去跳入去嗰啲 iPod 嗰啲嘢啦，MP3 係啊，我都記得MP3 啦，咁啊而家係 streaming 啦，即係 Spotify 咁樣，咁其實由 CD 跳到落去嗰個 MP3 嘅嗰個 jump 咧，其實已經係脫離咗 album 嗰個idea 嘅。我唔知你點睇呢樣嘢，即係你覺得其實 album 呢樣嘢係咪未來咧係已經會消失啊？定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嘅 point，因為其實好多人以為即係你咁講咧，就令我諗翻，好多人以為係依家又全部都 streaming，都已經即係可能係一個當係一件新事，但係如果你咁諗嘅話咧，即係其實我哋細嗰陣時都已經有 MP3 咯，即係嗰陣時都已經有將幾百首歌擺入一個 small 細嘅 device， 係冇即係 physical 嘅 media 喺度。咁其實咁多年前都已經有呢個咁嘅你可以話問題啊。所以其實即係其實你咁講咧，就代表都唔係新嘅嘢嚟嘅。但係至於你問 album 係咪真係會消失，我其實覺得我覺得唔會消失咯。但係就會當然佢個銷量就會低好多，比之前低，即係我覺得係會越嚟越低咯。因為始終依家 streaming 真係太過方便。你可以一部電話一個 app 可以聽，基本上乜嘢歌都聽到嘅，冇限制。你話之前 MP3 啊或者 iPod 嗰啲，你買幾多 G 嘅 storage， 冇呢個問題。你可以全部即係你一個免費嘅 app 啦，即係我當係如果你可以係免費唔使俾錢嘅，但係你乜都聽到晒。咁呢個係當然就變咗你真係買 physical media 嘅人就你嘅 audience 就縮細咗好多咯，就變咗係一啲好似我有少少懷舊，想好似以前咁樣有本簿嚟揭，有啲歌詞嚟睇，即係唔係上 Google， 唔係上網抄啲歌詞，係真係喺度嘅。有啲或者啲 artwork， 有啲 artwork 去睇嘅，咁會 cater for 呢啲咁嘅人咯。但係就 casual 嘅，尤其是咧，即係如果有隊 band，你唔係話好中意，但係你又想一時聽，咁你唔會特登去，我覺得就唔會特登去買 album 翻嚟咯。其實我覺得 album 有兩樣，一樣就係嗰個 physical media 啦，係另一樣嘢咧，其實就係你聽嗱而家，因為我而家買翻嗰啲黑膠嘅發現咧，其實你嗰個你聽我唔好理你買唔買嗰個嘢啦。其實你聽我當以前咧，你聽 CD 咧，你由第一隻開始聽。咁就係類似順序去聽落去嘅。依家咧就係類似按 singles 咁樣啦，係啦。所以你對呢樣嘢，你覺得其實我當你啱啱講啦，其實 physical media 就越嚟越少啦。係，其實我哋已經係喺呢個位啦，已經冇啦，基本上。係啊。
咁但係喺嗰個你而家 digital 都可以有 album 噶嘛？係啊係啊。你覺得呢樣嘢會唔會都係越嚟越少咧？即係會唔會個個都係出 single 咁樣？我覺得就係我其實依家都見到㗎啦，即係好多 band 咧就會寧願佢會每幾個月出一啲嘢，出一個 single 或者一兩首歌咁樣。越嚟越少係會成個要等幾年先聽到成個 album 咁咯。係啊，因為即係我覺得依家有少少當你有好多 band 好多音樂好多唔同嘅 choices，即係俾個 consumer 好多 choices，咁你個 market 就變咗即係變咗 saturated 啦。咁你變咗你要成日都係同另一隊 band compete 咯，有少少嘅，我覺得有少少嘅競爭嘅 feel 咯，變咗係你成日都你要爭你個觀眾嘅注意力咯。咁你點攞到佢哋注意力咧？就個答案就係你每幾個月出啲新嘢咯。你有新嘢出，咁佢哋就會個注意力就喺你度。你冇新嘢出咧，就佢哋就聽其他 band 噶啦。咁就變咗你有呢個狂出 single 嘅 phenomenon 發生咯。咁我哋自己 band，就算我自己都係咁噶，即係我哋隊 band so far 都係出幾個 single 咁樣，即係可能一個月出一首歌，再隔多幾個月再出另一首歌咁樣，未必係即係好少，會少啲咯，係隔幾年先至出12首歌。係啊，我見到係有咁嘅 trend 發生嘅。我諗緊咧，其實呢樣嘢同嗰個而家我哋即係其他 media 其實係類似同一樣嘢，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啦 podcast，跟住你啊 shorts，係啊，跟住你嗰啲片係越嚟越短咁樣啦，係咪類似個 concept？係啊，注意力其實都最終係去翻你個觀眾嘅注意力。咁你當啲觀眾嘅注意力越嚟越短咧，咁嗰啲 media 咪越嚟越短咯，或者你個 timeline 越嚟越短咯。咁你出一個 single 係 obviously 會短過你要出成個 album 嘅時間短好多噶嘛。你成個 album 我依家即係寫緊，例如做緊12首歌，要錄又要 produce 又要 mix 又 master 又呢樣嗰樣。咁你搞12首歌，當然係會需要嘅時間係會長過你當你淨係淨係整3首歌。咁如果你淨係整3首歌，咁咪每幾個月出幾首歌，咁你可以每幾個月出幾首歌，每幾個月出幾首歌，你唔使等成年或者1年半出12首歌咯。係啊，呢個係咁變咗就係你每個月都會有啲 views， 有啲注意力喺你嗰度咯。你唔會12月成年半係乜都冇，突然之間你出12首歌，咁係幾好噶。咁全部注意力，即係你出個新嘅 album，咁個個都聽，但聽到咁上下你又冇咯。咁你12首歌咁啊就玩完嘅喎。咁你又要再等多幾年啊，先至再出多12首歌咁樣。你係啊，就個 trend 就變咗係少啲咁咯。係啊，跟住咧講到另外一樣比較即係現代嘅一啲即係音樂嘅改變啦，就係其實唔單止係音樂界啦，就係我哋而家叫 AI， 即係 Gen AI 嘅嘢啦。我唔知你點睇，即係喺音樂界裏邊 Gen AI，你覺得係你有冇？我即係咁講啦，你有冇聽過一啲好好聽嘅 Gen 出嚟嘅歌啊？當然有啦，呢個就係問題。其實即係好多人講 AI 佢本身係唔係一件好事，亦都唔係一件壞事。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好多人都咁諗嘅。其實即係你用佢嚟做乜先至係變咗好定壞噶嘛？問題係咧就其實 AI。尤其是呢幾個月，呢半年係見到好多嘅我哋叫 fake bands、fake artists 係出現咗咯。好多時咧，你就咁聽咧，你都未必聽得到嘅。
一個好即係我自己都試過，即係我幾個月前就發現一個新嘅 artist 都係 synthwave 啦，幾好聽喎，成個 album save 咗佢先。我嗰陣時就冇乜點諗，因為仲未太過留意呢個問題。但係咧，即係我上網開始睇到有呢個問題，咁就自己多啲留意。突然之間有一日就睇嗰個 profile，嗰個 Spotify 個 artist profile，咁我見到咦，25年佢出咗成10個 album 喎，10個 album，跟住佢每個 album 都係佢個 artwork 都係好 AI 喎。跟住佢個 bio 又冇乜點寫嘢喎，咦死啦，係咪 AI 啊？跟住咧就我最近發現有個 website 係可以你俾個 link 佢咧，佢就可以俾個 percentage is it AI or not AI 咁樣。咁呢個就我就即係 just for fun，我已經懷疑佢係應該係 AI 噶啦，即係冇可能係一年出咁多狂出歌咁樣，即係邊個可以咁寫啫？即係咁 anyway，我個 link 彈咗過去，佢就唔知90幾%話係 AI 咁啦，咁啊就變咗係咁咯。但係好多人就你就咁聽，如果你就咁聽，你唔好點留意呢啲嘢，你係唔會知噶。其實咁就呢個就變咗一個問題。咁你係咪依家個個人都可以寫歌咧？如果你就咁用個 AI 嘅 software，你可能都有收過呢啲，即係我有 Facebook 都有啲 ads 彈出嚟，係完全有個 idea 就完全係寫成首歌俾你嘅。咁係咪代表我即係我過去咁多年寫歌啊，自己填詞啊，即係自己錄音啊，係咪白費晒定點咧？即係佢呢個 AI 音樂嘅出現對我係有乜嘢影響咧？就係開始會諗呢啲問題咯。係啊，因為嗱我就講好多人就可能你就咁聽，你未必聽得到啦。咁但係就變咗好多係因為 Spotify 你每次 play 你知佢嘅royalties 係你要播幾多次先至俾幾多錢㗎嘛。咁你變咗咁多係 AI，當你有咁多個 artist 係 AI，咁你咪好多嗰啲 royalties 咪直情係基本上係唔使俾人嘅咯，即係好多個 market share 就變咗去咗 AI 嗰方面咯，就變咗我哋真係寫歌，真係自己寫歌自己錄音嗰啲人就被發現嘅機會就少咗好多，突然之間。即係我唔係話 AI 係完全係唔好，因為我見過呢啲好搞笑，即係一個好嘅例子，即係點樣用 AI in a good way 啦。就係我見過好多啲你有冇諗過，如果例如 Metallica 佢玩 jazz 嘅 style 會點啊？你應該都睇過啦，呢啲係啊，或者係一個唔同嘅 artist，如果佢有呢個 band 嘅主音，佢會點啊？咁樣即係個 change 出嚟，咁呢啲冇人會特別去搞噶嘛，冇人會特別去做。咁呢啲 AI 同埋 at the end of the day 係 no harm done，即係呢個係 just for fun 嘅咁嘅嘢，咁咪 OK 咯。但係變咗如果你成咁多隊 band 都係 AI 嘅話咧，係有少少即係點講咧？又唔係話我唔係嬲，但係就有少少 disheartening 咯。係啊，咁你始終我自己寫歌噶嘛，我自己寫歌，我自己填詞，我自己錄音。咁係咪我變咗我應該 instead of 我依家做緊嘅嘢，我係咪應該就咁揾個 program 嚟乜都寫晒咧？咁樣係啊，就變咗咁咯。其實即係我都試過上 YouTube 跟住聽嗰啲即係唔知啲 random 嘅 niche 嘅歌啦，咁見到佢望落去好即係佢個 presentation 咧好靚嘅，同埋佢做出嚟聽落去咧係好似好 real 咁樣嘅。跟住，但我嗰刻佢有寫翻嘅，即係喺佢個類似 bio 都有寫翻，呢個係 AI artist。
咁但係我嗰刻其實好似我唔知你有咩感受咯，但係我嗰刻好似係被呃嘅感覺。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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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當然我自己都會咁諗啦，但係起碼佢我話起碼，但係即係唔係一件好事，但係起碼佢寫明係 AI 咯。有好多呢啲咁嘅 band，你直情係你完全佢冇寫噶嘛，完全你唔知係 AI 嚟嘅，係啊，所以OK，即係所以你個睇法就 more on 就覺得其實係一件即係當然啦，永遠有好有唔好啦。但係 in general，即係 for 呢個音樂界其實係呢啲咁嘅即係全 AI gen 嗰啲都一定係一啲唔一個負面嘅影響嘅，我覺得一定係嘅，即係冇可能，你冇可能，即係你有啲創意嘅咁嘅 industry 咧，你 AI 係即係冇可能係件好事嚟，我自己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 係啊。係啊，因為即係喺即係可能講我自己個經驗啦，因為我係做即係 tech 界嘅，咁喺 tech 入邊咧，其實即係譬如你寫曲咧呢樣嘢，其實係一個好早期已經有 AI 介入嘅一個範疇咯，我當。咁我覺得喺嗰方面咧係 productivity 係高咗，但係因為音樂唔係講緊 productivity，音樂係講緊享受，同埋係講緊表達，即係你呢個 artist 去表達自己嗰個你想表達啲咩啊嘛，係咪先？係啊，即係我覺得始終係創意方面嘅嘢，無論係音樂啊，或者係藝術啊，或者係即係美術啊嗰啲，美術方面嗰啲都係啦，即係好多 AI art 都有呢個問題。總之係有一個創意嘅 element 喺度咧，就我覺得AI 就變咗一定係有一個負面性嘅影響咯。你因為你始終你唔可以，你唔應該係代替咗人去做一個創意嘅 input 噶嘛，係啊。咁當你變咗係用個 app 嚟寫首歌，或者用個 app 嚟做一個 artwork 咁樣，咁係咪真係音樂咧？即係係咪真係音樂？係咪真係美術？係咯，即係變咗係呢個問題，我覺得。好，咁講到即係頭先都有講過你即係你自己有啲譬如經歷去邊度演出啊？係啊。咁我都會想知道啦。其實你即係最近你都有唔同嘅演出啦。咁我都有去過起碼2次你嘅演出啦。其實我純粹想喺呢個位開始就係，其實你有冇啲你覺得好享受嘅一啲 show 咧？可能你可能會唔會你有一個你人生最享受嘅一個 moment 或者一個 show 咧？呢個係我首先我想 clarify 呢個係我自己即係自己對 band 玩嘅 show，定係你話我自己出去當觀眾去睇嘅 show？呢個都呢個一係咁啊，一係由你 as 一個聽，即係 as 一個由聽眾方面啦，係聽眾方面其實都有幾個嘅，咁我自己嘅 taste 咧都偏向嗰啲歐洲嘅 band 啦，咁有一隊好出名嘅歐洲芬蘭嘅 band 就叫 Children of Bodom，咁係啊，咁咁當然依家就即係依家佢冇啦，但係就17年咧就佢做咗嗰個 tour 就叫20 Years Down and Dirty， 佢係淨係玩頭3個 album 嘅，咁我頭3個 album 就係我諗個大部分人都會同意係佢哋最好嘅創作，咁就佢淨係玩嗰3個 album 咯。哇！咁我真係即刻買飛，即刻去睇啦。嗰場 show 係真係，我覺得係真係難忘嘅經驗咯。因為好多歌我係冇想象到，我係成世會真係 live 聽到首歌，但係就真係佢哋有玩咯。呢個係邊度啊？呢個喺佢17年喺三藩市嘅，係啊，三藩市見到佢哋嘅。好似香港冇嚟過。香港佢嚟過一兩次啦，10年嚟過一次，嗰次好 unfortunately 我就去唔到，係啊。但係我三藩市見佢2次，12年見過一次，跟住就17年咯，係啊。正 Children of Bodom 真係好正。係啊。跟住另一場可能係我覺得
因為我哋每年都會去瑞典有個 festival 嘅，佢叫 Sweden Rock Festival，咁就嗰年嘅 lineup 就真係好正，好多隊好多大嘅 band，即係個個都識嘅，但係同時間有好多細啲嘅 band，即係可能冇咁多人識，但係我自己中意嗰啲 band 係好多都係細嘅 band，唔係咁出名啦。咁就嗰年個 lineup 就係好多呢啲細啲嘅，但係我哋係好 enjoy 嘅 band，佢有玩咯嚇。嗰年就所以你話最 memorable 就嗰兩個咯。至於你係啦，就問我就話嗰兩個。咁講到你自己咧，係啊，自己咧就你話嗰次佛山就其實幾 memorable 嘅，因為始終係我人生玩過最大嘅台。雖然唔係嗰次唔係話特別玩我自己啲音樂，但係嗰個成個 experience，因為唔係淨係出嗰場 show，唔係淨係嗰場 show，係你講緊成個過程，即係坐車上去佛山，跟住又住酒店，乜都係全部費用係包晒嘅，食嘢啊全部都包晒，跟住就份糧咧就又幾好嘅。嗰次真係因為 private event 啦咁樣嚇，你話純粹成個 experience，overall experience 係嗰次咯。但係你話真係表演咧，即係淨係嗰場淨係出 show 嗰一刻咧，我諗可能係我哋今年嘅1月就玩過 AIA 佢個嘉年華。咁嘉年華佢有個都幾大嘅舞台嘅，咁佢就每個星期五就會請啲 band 出嚟玩，咁我哋就玩過一次咯。咁嗰次就真係被邀請去玩嘅，咁對我係好深刻嘅 moment，就係因為我記得我係好多年前去過嘉年華見到個台，我就同老婆講，有一日就要喺嗰個台度表演，有一日係啊，咁我就今年嘅即係2個月前啦嘅1月就終於有個機會咯。嗰次就最印象好深刻嘅。正啊，咁啊 Midnight Overdrive 啦，係你哋依家係即係你而家係，因為你以前有其他 band 啦，係你而家係純粹即係而家係咪其他即係 Tales of Grimm 嗰啲已經其實都有嘅 ongoing 嘅。咁我自己就主要就係主要對 band 就係 Midnight Overdrive 啦，即係我自己寫啲歌啊，全部都係係屬於呢一隊 band 嘅。咁有另一隊 band 就係 Tales of Grimm，你睇過啦。嗰隊就我就自己冇寫歌嘅，我唔係主要嘅編曲嘅嗰個個 character 嘅。咁主要係個鼓手佢寫歌嘅，我會可能吉他嗰啲 part 我會幫佢填咯。咁嗰個 project 就都係 serious，但係我覺得就冇自己，當然自己嗰度就最個 priority 係最高啊，係啊。咁仲有另一隊 band 就叫 Prowlers，咁 Prowlers 就純粹係 cover band，係好輕鬆，冇原創歌，係全部係 covers 嘅。就算你話去夾 band 啊，去 jam 嗰啲都係你講緊2個月一次啊，咁樣係好輕鬆嘅。咁嗰個就最 casual 咯，最 casual 係啊。但係 Midnight Overdrive 你講開咧，即係其實呢個唔係我自己寫歌嘅 band，唔係第一隊嚟嘅。即係我之前都有隊叫 Cirrus，咁呢個可以當係 Midnight Overdrive 係一個 evolution 咯，個 style 係有少少唔同嘅。有啲歌就當然同之前一樣，因為都係原創啦。但係即係個人你一路寫嘅過程，咁呢個 style 就一定有少少嘅改變噶嘛。咁我就發覺即係呢幾年嘅過程，一路有寫歌嘅過程，就開始有少少嘅變化咯。咁我就覺得呢個 iteration 就會比較適合我依家寫嗰啲嘢咯。
咁你嗰個即係嗰個轉變啦，即係由你會覺得係一個，你會點樣去形容？咁佢個 technical term 即係 umbrella term 啦，當就叫 melodic rock 嘅。咁你可能有呢個問題，呢個問題就係乜嘢係即係 rock 就係 rock，咁咩叫 melodic rock？rock 唔係本身 melodic 嘅咩？咁樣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嘅問題，但係我諗佢有幾個特性係幾特別嘅，就係咁講起 melody，佢係特別係注重個旋律啦，可能冇咁佢個 timing 啊就比較簡單，或者佢嗰啲歌詞方面就比較簡單啲啦。但係佢主要個特性就係你聽出嚟個 vibe 咯，個 feel，你可以想像好係有少少80年代嘅復古嘅咁嘅 style，復古嘅 feel，都係80年代啦，同 synthwave 係好相近嘅呢個咁嘅 feel，跑車啊，霓虹燈啊，呢啲咁嘅美國 LA 你可以諗起嗰啲 palm trees 啊，係一個好特別嘅好 specific 嘅畫面咯，你可以想像係啊，咁成個 melodic rock 佢嗰個佢點樣 evolve 佢依家嘅 form 就其實可以諗翻好多舊嘅 band，可能大家都聽過嘅，就係 Journey 啊，Don't Stop Believing 呢啲咁嘅band，佢係由呢啲 band 出嚟嘅呢啲 style， 係啊，咁就你可以就諗嗰啲 chorus 係特別係 catchy， 基本上你可以諗 pop 變咗做rock music 咯，係有少少咁嘅 style 嘅，係啊，因為佢嘅重點係要易聽，同埋佢要好 catchy， 你一聽咧就要再聽幾次，你唔可以淨係聽一次嘅，就係咁咯，係啊，跟住咧最近亦都有新歌啦，Back to Paradise，係啊，你哋嗰首可能你可以快介紹下呢首新歌。係咁，其實我哋出咗幾首嘅 Back to Paradise 就其中一首啦。咁呢首我其實係COVID 嗰陣時寫嘅。咁其實佢個意思咧有唔同嘅你可以 interpret 好多方法去 interpret 啦。其中一個就咁當然 Back to Paradise COVID 嗰陣時寫嗰個 COVID 嗰陣時寫都可以估啦。另一個係可能對一個某個人嘅咁嘅 expression 都可以咁諗嘅，即係 towards 成首歌係 towards one a particular person 咁樣，可以咁嘅角度諗嘅。但係你話首歌本身即係寫嗰陣時咧，呢首係我自己覺得係我哋其中一首比較 pop 嘅歌咯。你話有冇一首係特別 exemplify melodic rock 咧？我諗呢首係會其中一首係最 representative 咯。因為佢係首歌本身係短啦。佢個結構好簡單啦，即係你冇嗰啲好複雜嘅變化，冇啲好複雜嘅 timing 啊。佢個 melody 又好簡單啦。佢個 chorus 又聽上耳又即係好易咁樣記得啦。好多嘢係呢啲係叫 melodic rock 嘅 style 嘅 element 嚟嘅，係啊。呢個就係我嗰陣時寫得，我係特別想俾個觀眾係有咁嘅 feeling 咯。跟住亦都有即係 MV 啦，即係你唔係首首都係 MV 啦。我見你哋都係一個類似係咪叫做live show 嘅？係啊。咁嗰首就我諗可能 lyric video 會比較適合咯，因為其實我哋唔係特別去拍 MV，但係嗰場咧，即係我哋嗰個 lyric video 嗰段片咧，就係我啱啱講嘅 AIA 出嗰場，
就係一月嗰陣時嘅，因為我一月嗰陣時就有請啲攝影師嚟做啲影啲相啊，同埋做個 video 嘅。咁我哋 end up 就用嗰個 video 去整呢個 lyric video。OK， 幾有 feel，so check it out 嗰首歌正。咁係啦，咁仲有一樣就係你嚟緊會唔會有啲新嘅作品咧？依家就係錄緊個 album 咯，係啊，咁就 work in progress 啦。即係我講緊，因為始終都出咗幾個 single，咁我就真係想 focus 翻一次過出翻12首，10至12首左右啦。係啊，咁就依家我基本上全部時間都係花在於呢方面噶啦。作品方面就係咁咯。我哋嚟緊都會有幾個lyric video 出翻嚟嘅，因為我哋好搞笑，我哋全部呢啲歌咧係喺 YouTube 啦。咁我哋出嗰啲歌嗰時咧，就 YouTube 就自動咧就會整個 channel，就係 Midnight Overdrive Topic 嘅 channel 出嚟。咁個個 artist 都有，但係問題咧係，因為我哋嘅名係可能全世界唔係淨係得我一個 Midnight Overdrive 啊嘛。咁如果有另一個 Midnight Overdrive 嘅 band 出首歌，咁嗰首歌就去翻同一個 channel，咁就變咗你一個 channel 啫，有幾隊 band 嘅歌喺度啊。咁我哋就睇咁一嚟就幾搞笑啊，其實，但係就變咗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想全部啲歌擺翻喺自己嘅 channel 度咯。咁我哋見到啱啱Back to Paradise 嗰個 lyric video 就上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哋嚟緊其他 single 都會做翻同類嘅 lyric video，都會擺翻上去個 channel 嗰度咯。即係每一首都會有 video。未必每一首，但係會有起碼幾首咯。係。OK，幾時出啊？如果都係 work in progress，呢個就冇辦法去應承啊。OK，係啊。好，咁可能講下另外一個話題啦，就係我哋香港嘅類似 music scene 啦。咁因為其實我哋即係大家嗰個即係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你當香港alternative music 嘅一啲 phase 啦。係。你覺得呢一刻你覺得嗰個scene如何咧？其實又唔係，我覺得個scene又唔係特別差，但係當然係冇好多地方，即係其他世界好多地方嘅scene冇咁，即係有地方去改變咯。最主要係其實都係講翻喺邊度可以玩，因為依家你真係話有邊幾個地方可以俾啲 band 去 regularly 咁樣玩咧，係得幾個咋其實，咁就變咗你嘅 choice，你嚟嚟去去都係玩嗰幾個地方咯，咁就個 variety 就差啲咯。其實個 scene 係 OK 嘅，即係你係有觀眾嘅，但係就個係有，但係會少咯。你要揾翻你自己個 niche 咯，係啊。venue 一方面啦，觀眾一方面啦。咁如果你揾到你兩個揾到你 strike 到個即係你兩邊都 strike 到咧，咁就當然最好啦。但係如果你係講緊呢啲 rock 或者係 metal 嘅，即係本身係比較冇咁流行嘅 style，咁就呢方面就差啲咯，我覺得係啊。好多嗰啲大型嘅靚啲嘅 venue，佢係淨係會 book 啲大嘅artist 嘅，咁細嘅 band 係基本上係冇機會玩嘅呢啲，所以諗都唔使諗噶。我覺得嗰陣時好似係 Covid 之後咧，有個類似 metal show，好似係唔知 HK Metal Alliance 做嘅一個 show， 跟住喺邊度咧？喺嗰個好似叫做九展嘅。因為好深刻嘅一次就係佢其實佢係一個 metal show 啦，但係佢唔俾你企咯。係
係啊係啊係啊，呢個其實都好搞笑咧。呢個企即係講個古仔啦，即係我哋上年就出咗場 show，就係喺黃竹坑佢有個 venue 嘅，咁就我已經預先同佢講咗唔好擺凳喺度，即係你就算我其實同佢講唔好擺凳，完全冇擺凳，但係佢就一定要有少少凳嘅，咁我就咁你淨係擺一兩排，即係最後淨係擺少少凳咯。我去到嗰度，我哋係第一隊 band，咁我就第一隊 band，你會 expect 你行到佢已經 set up 晒噶嘛，去到啲凳係去到個台嗰度咯，跟住我就問我同嗰個organizer 話搞乜啊？即係點解會有凳喺度嘅？我明明講明係唔要凳喎。哦，係啊係啊，OK OK，咁最後就收咗唔知頭嗰兩排，跟住我就同佢話都爭啲，仲爭啲喎，可唔可以再收多排咁樣？係啊，我記得係有一個 show 係唔知係 Vange 嘅嗰陣時，咁開頭有凳有台凳，但係之後就 remove 咗嘅。咁我覺得係有唔同考慮啦。當然即係你 venue 都要類似揾食啦，咁你可能坐喺度咁樣買食嘢咁樣。係啦，但係 make sense 即係 in the end，我覺得冇可能係坐喺度，因為個 feel 係唔同啊嘛。個 Vange 嗰度佢依家就變咗真係可以坐低食嘢嘅，咁呢個就有少少無可避免啦。但係如果真係搞個 event 咧，咁就佢應該都係要即係擺開啲台啊，擺開啲凳啊，咁一定要有啲 feel 噶嘛。咁個個坐喺度食緊嘢，你點樣係冇乜 feel 嘅喎？你尤其是玩啲重啲嘅 style，咁你玩啲 jazz 啊，玩啲 blues，咁或者都可以明白。但係你玩啲好靠觀眾嘅 interaction 嗰啲 style，咁一定要係企噶嘛。咁講到頭先，即係你話香港而家即係 as 一個你當一個 rock band 啦，即係如果唔係 as 一個類似即係大嘅 pop rock band 啦，你話其實而家可能得幾個 venue，咁你覺得而家其實有邊幾個咧？其實你話最 reliable 幾個可以 regularly 去玩就係 Vange 同埋 Aftermath 咯。其實都仲有啲嘅，但係未必咁係 regular。咁當然仲有啲係自己要自己買飛啊，要自己係買飛賣飛，再加上自己要出筆錢去玩咯。係有啲 venue 係咁嘅，咁我就覺得呢啲咁嘅 venue 就變咗係佢會 exclude 咗好多或者俾唔起錢就玩唔到嗰啲 band 咯。係啊，即係我嗰陣時又去過一個，即係應該都係類似呢啲，即係真係自己夾出嚟，就係嗰啲嗰陣時唔知咩青衣咩一個橋底咁樣喺海灘隔離咁樣，咁佢自己搞咯，相信係啊，要自己搞咯。如果真係唔想喺 Vange 或者 Aftermath 咁樣玩，好多時都係自己搞。係啊，要自己賣飛啊，自己做宣傳啊，係乜都自己搞。係啦，變咗你寫歌已經咁辛苦啦。係啊，即係我係冇乜精力去成場 show 出去搞喎。即係尤其是係因為唔係淨得你嗰隊 band 噶嘛，你要真係要搞到 show，你要賣飛係幾隊噶嘛，咁就要同人夾，跟住又要講開啲錢點分啊，跟住又要講開個 schedule 點邊個行先啊，跟住就即係你好多嘢要搞噶嘛。咁呢個就變咗唔係一個可以好可靠嘅，你話一個月玩一次，你冇可能咁噶嘛。係啊，但係就變咗，如果你關咗 Aftermath，你玩太多次咧，因為嗰度係免費入場啊嘛。Aftermath 就依家佢話就要佢話就係要買嘢飲先至入，但係基本上你入到都入到嘅。但係變咗就係你如果你玩太多次，你突然之間話依家賣飛咯，咁有冇人真係會買飛咧？咁都乜就 Vange 見到你咁多次，你下個月又要再玩，咁你點解依家你要賣飛？我點解要依家睇你咧？就變咗呢個問題就出現咗。其實我都有兩個角度啦。第一個就係喺 band 嘅角度啦，第二個當然喺 venue 角度就係話其實 venue 都好難，即係一件咁多
係啊，即係餐廳又執笠啊，你係啊，係啊，係啊，呢個我都絕對明白㗎，因為佢哋始終佢哋都要賺錢㗎嘛，即係佢如果佢哋本身賺到錢，我哋就完全冇得玩，呢個就搞掂。呢個係其實呢個最 at the end of the day，佢哋一定要係 stay，佢哋一定唔可以執笠。呢個最簡單咁講，唔可以執笠，係啊。但係就有好多情況就係因為佢哋喺呢個 position 就搞到我哋玩，即係我哋作為 band 嗰方面咧，就變咗係有時係有少少唔值得嘅感覺咯。而我真係可以形容就係你花咁多，你花時間去玩啲音樂，跟住你要 physically 要去個 venue，咁你搭車或者你坐 Uber，跟住咧你會再來回啦，你來回，咁你有啲 venue 就係 bar split，咁你嗰晚就有幾多人買咗幾多錢嘅啤酒啊或者點啦，咁你就攞10% 或者15%，但係變咗係如果一個regular 嘅 weekend 冇特別嘢發生咧，可能係真係好少個你咁晚真係話好少，連的士費都 cover 唔到嘅，咁你就咁點咧？你點做啊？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你唔玩，咁你喺邊度？你點玩啊？冇其他地方噶咯，一係就係完全唔玩，一係就係連的士費都 cover 唔到嘅，即係咯，變咗呢個情況咯。咁而家係 set 個 band 啦，你覺得其實應該有 live show 啦，live show 難揾啦，基本上難揾錢啦咁啊，咁個其實係咪應該你會覺得點咧？係咪應該玩多啲 live show 咧，吸引多啲觀眾咧？定係你覺得不如我直接走向平台，即係 Spotify 啊、YouTube 啊嗰啲？係，咁我哋依家就即係都諗過嘅。我哋本身 IG 咧，我哋發覺好多因為我哋都有出自己嘅 reels 啊。IG 又有，我哋又會 post 上 YouTube。我哋其實好多嘅 engagement 都係 overseas 嘅，係啊。咁我哋就依家我哋嘅 approach，我哋自己對 band 嘅 approach 咧就係咁當然 live show 就都會繼續出，但係未必好似我哋上年，因為我哋上年係基本上一個月出2次，係出咗好多場 show。我哋今年嘅 approach 就係變咗係首先就個 album 要搞掂啦，有嘢 show 俾人睇啦，咁就去 explore 下香港以外嘅 opportunity 咯。因為我知其實好多 band 都係喺澳門玩過啊，或者係去台灣啊，或者菲律賓啊，即係好多呢啲regional 嘅 area 其實都有 opportunity 噶嘛，可能仲嗰啲觀眾可能仲receptive 過呢邊嘅 team，即係你唔知噶嘛，係啊，所以其實我哋依家就變咗係我哋嘅 approach 就變咗去呢方面咯，咁當然喺呢度香港要繼續玩，即係都會繼續唔會完全消失啦，但係就未必會好似上年咁出得咁多次咯，係啊。其實即係好似即係譬如你話瑞典或者芬蘭嗰啲 band 啦，其實我開頭聽某啲 band，其實你唔會知佢係嚟自芬蘭定係咩，原先真係要 check 咗先，原來你係芬蘭嘅。係啊，所以你哋就想類似有呢個。係啊，因為好多例如我哋去嗰個 Sweden Rock Festival 啊，咁佢呢個就比較大嘅 festival 嘅，但係好多細啲嘅 festival 可能都會請啲完全係冇人識嘅 band，local 或者係 non-local 啦。有啲 band 係完全唔識嘅，咁俾個機會佢哋有個台俾佢玩。咁我唔係話我哋將會係嗰度玩，但係就都有咁嘅諗法，就係可能我哋嘅ultimate 嘅即係最終嘅目標，其實就可能唔係喺度咯。即係 based on 我哋 online 嘅 engagement， 係啊，好多嘅 audience 都係即係 international 嘅。咁
呢樣嘢其實你覺得係點樣去做咧？即係因為譬如你 local 就local show 啦，簡單係啦。啊， overseas 嘅話，你一係去嗰度，但係你去嗰度都係成本啦。係啊，係啊。咁你覺得可以點樣去做到呢個 effect 出嚟？咁首先你要 catch 到人哋嘅 attention 啦，呢個就最基本啦。你話真係點做嘅意思係你話 logistics 方面定係你話嗰個或者嗰個 approach 咯，即係譬如你點樣，即係我當好多 band 咧，其實佢係即係 Hong Kong market，即係純 Hong Kong market。其實你睇下知，其實譬如話佢唱中文咁，基本上你好難咩啦。咁啊，你哋英文即係唱英文啦，但係唱英文之餘，其實你哋有啲咩可以？其實係咪就咁好自然咁樣？哦，咁 post YouTube、Spotify，跟住 organic 咧定係？我諗會 organic 少少咯，因為始終我哋唔想，我哋係想 natural 咁樣 build 一個 audience 出嚟嘅。咁我諗我哋嘅 style 就咁自然係會偏向啲即係 Western countries 嘅，但係未即係都係 open 嘅。咁如果係有另一個地方 catch 到 interest，咁你當然就都會睇下有冇機會啊。咁始終真係最去翻最基本嘅方法就係有個 album show 俾人睇，或者有啲片，咁就希望就可以 catch 到啲 attention 咁樣，咁 and then go from there 咯，basically 係啊。係啊。你有冇聽過 Evocation？ 香港有隊 band 叫 Evocation， 咁佢哋之前OK 係即係玩嗰啲類似 black metal 啦，係。跟住佢哋其實我覺得佢哋喺外國好似都比較即係當然啦，佢哋唔係一個大 band 啦，但係佢哋好似之前都去過唔知去過德國啊，即係參加嗰啲比賽。係啊，都幾好啊，係啊，幾好嘅。咁反而咧，其實佢哋嗰個風格咧就係好，即係佢哋玩 black metal，但係佢哋係好即係好叫做Asian style 嘅，即係玩嗰啲嘢。咁可能即係我唔知啦，即係反而你做一啲比較獨特嘅嘢，就變咗你走出外國都係有一個類似 differentiating factor 啦。係啊。呢個就係咯，有啲 band 就會咁咯。特別係香港嘅，即係香港製造或者有個香港嘅風格喺度，咁佢會有嘅咁嘅佢有咁嘅advantage 咯。我哋方面我就唔知啦，我自己本身就 bias，即係始終係我自己寫啲歌，我係寫我想寫嘅嘢。咁我唔知就會有冇啲乜嘢係，即係你問我就唔知啊，我真係唔知會有乜嘢係獨特啲。我諗係純粹係我哋係香港出嚟咯，即係香港出到咁嘅音樂咯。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即係我自己嚟講啦，我都 so far 係冇乜聽過香港 band 會玩我哋嘅 style 嘅音樂咯。同埋都唔係，我覺得當然 again bias，但係我覺得即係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有自己嘅 style，未必係一定香港。因為你話香港，你點樣將香港同 melodic rock 可能有個方法去拎出嚟嘅，呢個就又係都係 work in progress。係啊。好，咁如果你而家有個好似新嘅 artist 喺度啦，你會有啲咩會想同佢講？即係譬如可能佢想去夾 band 或者佢想去做一個 artist，你會有啲咩嘅一啲建議俾佢咧？其實我會講真係最緊要係真係要 enjoy the process 咯。係啊。一開頭係好易去做，變咗係 overly 即係要乜都要做得啱，要做得 perfect 咁樣。但係你即係我都有發覺，你如果太過有個 perfectionist 嘅諗法咧，就好易會 burn out 嘅。咁最緊要係要真係自己要 enjoy 咯。係啊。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我哋玩音樂係因為中意音樂噶嘛，我哋中意聽音樂，中意玩音樂先至會夾 band。咁如果你去咗個階段係唔好玩，你係每次諗起夾 band 都死啦，唔想去咁樣，咁完全冇咗個意義喺度咯。所以其實
最終嘅message 都係要have fun 咯 ，basically 係啊。咁啊，即係最後一個問題啦，即係可能一個比較 cheesy 嘅問題啦，就係即係你即係唔同音樂冇關啦，但係可能亦都有同音樂有關，就係如果你有一個 message 嘅話，你會想表達啲咩俾即係呢個世界？其實都呢個一個好，即係我會講係我你問我個 point，成個如果有一個 point 要 take away 就係都係支持翻 local 嘅 artist 咯，係啊，支持你 local 嘅 venue 啊 ，local 嘅 artist 啊，去即係唔單止香港，係唔同地方，即係 no matter where you're from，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全部啲你諗下，全世界最大嘅 band at one point 佢都係細，都係一個 no name band 嚟噶嘛，即係 at one point Metallica 冇人識嘅喎，係最大嘅 band 都係由最細嘅 beginning， 都有最細嘅 beginning， 所以係咯，最大嘅 message 我可以俾就係即係 support 翻自己 local 嘅 band 啊 ，local 嘅 artist 啊，同埋當然要 local 嘅 venue 咯，即係冇佢哋就完全係冇機會俾我哋玩，所以一定要去 support 嘅，我覺得。好，咁啊，多謝晒阿 Brandon 啦，多謝晒，咁啊好即係 appreciate 你呢個時間，係，thanks for having me。 Cheers。